佢係吳卓羲，亦係 TVB 想當年力捧嘅奧運6星之一。觀眾對佢呢段歷史都不知幾深刻啊！唔少網民都中意將佢同其餘5星嘅陳年歌舞片翻睇再翻睇，仲話好想睇到佢哋再合作添。阿 Ron 自己又何嘗唔想啊？而嚟緊佢就有機會同其中一位好兄弟黃宗澤再聚頭，一齊拍攝新網劇《飛虎極戰》。未開拍佢就已經先興奮啦！應該10幾年冇同佢拍，即係冇同佢合作過拍一部電視劇㗎啦。咁耐啦咩？10幾年嚟，03就拍完嗰部《英雄多少年之》，到而家好似都未撞過對手戲。係，即係成日都覺得你哋好似成日都係喺一齊做嘢咁樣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唔係好多㗎咋。咁多年之後，咁大家都大個啦，成熟啦，即係大家即係個思想唔同以前，我可能就比較年青啲啦。咁而家我哋再去一齊去演一套電視劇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幾期待嘅。但係今次即係呢個題材啦，都係你即係都熟悉嘅飛虎嘅一個題材。即係拿捏嗰啲係嘛？即係手套拿來㗎嘛。警察部門你都知㗎啦，即係我都好熟下嘅，係我都拍咗好多咁，所以就拎起個劇本去講一啲警察上嘅嘢，咁其實我都幾熟悉嘅。阿 Ron 呢日出席一間食店嘅開張活動，同場仲有黎瑞恩、黃依文同老公陳國坤呢對恩愛夫妻，經常出雙入對。而最近黃依文更加為老公嘅新戲客串，實行有錢齊齊揾。